差不多冬至，一早一晚冇落雨。今日教大家整一個台山鹹湯圓。咁當然啦，唔正宗㗎。有咩材料？白蘿蔔，跟住嗱臘肉、臘腸、魚餅，買啲魚翻嚟煎咗佢。嗰啲湯圓都幾多料備喎。嗱，切魚餅，嗱斜啲都咁靚仔好多㗎啦。生蠔，嗱生蠔咧翻嚟咧，沖佢之後咧，落啲鹽。落啲生粉啊、麵粉啊都好，等佢用啲粉咧黐翻啲污糟嘢出嚟。如果太邋遢咧，洗多2次啊。飛飛水定型之後煎香佢。就呢個我自己中意嘅章魚，嗰個湯會香啲。仲有蝦、蝦米、薑絲、芫茜、葱，材料差唔多啦。仲有糯米粉。嗱，而家先搞到湯圓啦。落少少鹽落去，猜得勻就得噶啦，冇太考究，得噶啦。嗱，你真係呢度猜就差唔多噶啦。嗱呢個煮湯啦，落咩落去先咧？一般咧就肯定落薑絲先嘅，因為我哋都有一定嘅海鮮量咧，所以落多少少薑唔怕嘅。蝦米咧早啲拎出嚟浸佢，因為蝦米咧始終係乾身嘅，肯定要煮耐少少嘅。落埋個蘿蔔落去，煮腍先好食嘅。冬菇都係噶，因為冬菇你煨過同未煨過咧都唔同。落埋個章魚落去先，章魚又係乾嘅，因為我浸過，咁咧就會早啲落咗去，煲咗佢出味先，啖湯會鮮香啲。嗱，啲臘腸臘肉爆過嘅喎，爆過先香嘅喎，唔爆過就差啲嘅喎。咁喺呢度煮嘅時候咧，順便等蘿蔔咧索咗啲臘腸臘肉啊，嗰啲蝦米啊嗰啲香味。啊，煮落湯我哋就搓湯圓。搞錯，湯都搞掂，你啲湯圓都未拖好，唉，好嚟嗱，滾咗，倒晒落去，你哋咩意思啊？黐晒嘅，咁點掉啦？唔記得爽粉啊，你哋爽粉嘅好啊！嗱，大家記得啊，搓湯圓嘅時候咧，一係落多少少粉，一係咧搓完就放落啲水度，唔好似而家咁咧，睇下翻晒工噶啦，已經喺度。哇！咁大力嘅大佬，走唔切噶。好嗱，滾翻，我滾翻我就落蝦噶啦，嚟啦，唔理啦，唔等啦。好鹽，哇！嗱，蝦熟啦，落埋啲主角落去啦，落埋啲魚餅落去，生蠔落埋去，唔好理噶。哇！好啦，滾翻就得噶啦。一滾翻就可以食噶啦！祝大家冬至快樂，合家團圓，食碗鹹湯圓，記得收藏呢個做法，煮俾屋企人食啊！